咗啦係嘛？呢隻仔冇閹。呢隻仔冇閹啊？呢個閹咗。哦，養咗佢7歲同埋5歲啦。哇！呢個女嚟㗎？係啊。做乜唔閹啊？閹咗。哦，閹咗啦，嚇死閹仲得我了。啊！咪咯，見佢咁肥，我以為大肚添啊。冇。哦，呢隻仔係佢。咩叫你哋閹啊？係啊，呢隻。又要我要，我俾多幾隻你差唔多。唔啊！哎呀，你咁多地方，咁好環境，咪咯。還鬼事啊！啲妹妹，妹妹啊，你記唔記得媽媽啊，姐姐媽媽啊？你越叫越走嘅，哎呦，真係冇良心啊佢，冇良心嘅。喂，多謝你邱小姐肯收留佢嚇。今次上一次啲狗糧食到嗰隻狗屙屎咧，唔靚啊？冇咁係。都係同一隻狗糧嚟㗎喎。係咯，我唔知佢咁怪嘅。係咩？佢梗係食過第二啲嘢啦。嚟咗未啊啲狗糧？嚟咗。嚟咗啦。唔該曬。好啊好啊，好啊好好照顧佢哋啦嚇。好啦。好，你等陣先啊，我幫你影幅相先。係啊，我都未瞓醒。